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袁彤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玩呢個唔知乜鬼名嘅一個遊戲啦，像素遊戲啦，好似泰拉瑞亞咁。我哋就開始，呢度就有個繼續，應該之前唔穩正。我加咗啲毛，係呢個繼續就係咁。我哋係新遊戲，新遊戲探索全新嘅世界，每日挑戰，不斷練習。開始全新嘅練習，加咗啲毛嘅，就係呢個角色皮膚都係咁毛。即係我話電腦都識呢樣嘢，我都唔係好識玩嘅。譬如有得飛天啦，有得發射，呢個視野應該就係咁樣。手持物品，呢個仲有得噴射藥，有得打水嘅，掉出嚟，咁浪費咗支水。踢擊，食，呢個就係寶箱嘅。踢，我得咗一個神，唔知乜保佑嘅，點樣打開？咩用咧？呢個神之藥水，發緊金光，有盾，飲下先。我覺得神明保佑。I 係咁嘅狀態。OK，我而家學識咗。本來我唔想用咗嘅，哇！我嘅法杖咩遊戲？啲大石。就咁啦，我哋開始。哇！一嚟就有個怪物，已經進入礦場。我加咗個毛咧，就係呢個更加靚啦，聞起嚟好像好啦冇咗。加咗個毛就係呢個皮膚同埋呢個粒子更加靚啦，同埋好似有個黑洞，我都唔知。同埋好似會可以回血啦，再加上嗰啲黃金唔會再消失，即係啲錢唔會再平。呢個就係回血。呢度就有金礦，但我哋冇揀。咩嚟㗎？冇見過。哇！隻彩嗰邊有啲嘢發緊光，對喎。呢個應該唔得，好似泰拉瑞係咁條線嘅。發著完全睇唔明。我靠！嗰啲怪打我。呢個法杖係咩嚟嘅？防護盾，保護之環，防禦魔法的領域。錯啦！見有啲奇怪嘅嘢喺度。咦？上面好似有個心臟，但我點樣上去？非常好，好啦，開始起火啦！我嘅心臟喺度燃燒，唔知咩嚟。呢款機我都冇乜玩過，就係知道佢好似泰拉瑞。
好似仲有多人連機嘅模，有嗰啲應該係火藥，呢度就啲能火，等嗰啲火藥燃燒咗先。No no no！我得咗紅心啊！但係我都要死，有冇水啊？需要水啊！一滴水都冇嘅呢邊，都要死啊！要死，因為死咗就痛嘅。我係偉大嘅法師，得啲錢先，啲錢好重要。火藥，我靠！哇，掉得咁準！哇，要死啦，差唔多。好唔掂喎！哇，好滑啊！我應該踩到啲油。係啊，我要走。個單眼怪唔好對付。哇！個單眼怪，個單眼怪應該唔好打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冇錢啲嘅，真係難。下面已經燒起嚟，乜嘢？有啲奇怪嘅，呢個應該唔係毛嚟喎，呢個應該人。俾人封住咗條路，俾人封殺。哇！炸彈佬，哇！呢啲乜鬼液體嚟？我靠！好唔掂啊！呢個音樂突然變得好大聲。No no，係嗰啲酸啊！我要死啊！我靠！入咗落蜘蛛竇嗰邊添，真係要暴斃啊！但好彩我臨死前已經神聖之沙，已經去到中途休息嘅地方啦。呢個就係每個關卡嘅休息點啦，之後會傳送到去下一關，之後就上唔翻嚟嘅，上唔到啦，即係一直落。我都唔知呢款 game 究竟要點。10個防護盾，呢個就係商店可以買嘢，我啲錢都幾多。連腳激光釘條。連腳買個近戰，呢個咧點會啊？唔錯啊！呢個炸彈要拎走佢先。
唔錯唔錯，呢個閃喎幾好用。火把有咩用咧？應該就係照亮嘅。再買個激光啦，酸魚8個。試下先，呢樣可以編輯你嘅法杖，令你有品戰能力，唔錯啦。練腳就唔使啦，我有再買個特定彈力能量球，在定時結束後會釋放另外一種法術嘅能量。即係遠距離啦，酸雨就唔用，酸雨招擺埋個腳片先，擺埋呢個二層魔法，再加個讓我的法杖亮起來。呢個練腳片冇用，讓我的法杖亮起，就咁啦。咦？但係呢個都可以喎，如果唔係，係咯，唔錯啦。咁啊，你都冇乜區別，就咁咯。跟住仲有得揀嘅擊退魔法，增加法術對敵人的擊退力。蟲仔呢個咩蟲？蠕蟲啊，蠕蟲。認為你的魅力非凡，法杖無法修改編輯，咁就擊退啦。你冇法，哎呀，打中自己，仲咪開始有排毒。繼續哇！呢個唔知幾時會消失咧？呢啲橙色嘅液體唔知掂唔掂？我靠！好痛！你要燒着啊！呢個防護盾真係好似無敵，係啲壓漿嚟。越下面就越危險，所以我要盡量探索，獲得更加多嘅能力。攻速咁快，哇！唔掂！喂，自己閃嘅，哇！我要知啦，即係咁多嘢噴出嚟。哎呀！
死鬼咗啦！黃金嗰啲遊戲進展，新遊戲啦！呢樣嘢真係唔識玩，一直死水。因為隔離好似仲有路可以。間嗰啲樹根，咦？有個嘢喺度，個蛋喺度蠕動啊！我得咩嚟㗎？呢個係永恆的財富，但係你要承受恐怖哦。哦，空氣極度哦。咦？我話得咗3倍嘅財富。咦？啲敵人攻速咁慢，哇！真係3倍。哎呀，快啲走啊！唔係我經過嘅地方，全部都有啲綠色嘅嘢喺度。嚟唔切睇啦！靜止之環可以視平的，又咩嚟㗎？神明保護佢，又多一個變身瓶子。Oh no！哇！貪婪詛咒，哎呀，唔應該揀嗰個新遊戲。出嚟嗰邊，我哋解鎖咗一條蟲，冇嘢做，打返主線。我要喺呢一層收集更加多嘅嘢先，如唔係去到第2關就死得快。所以我要探索邊先，嗰邊都有路嘅。碰到炸彈咯！哇，好厚！我要小心嗰啲液體嘅眼睛先。冇乜，我有浸死自己。乜鬼嘢嚟？炸藥。油箱。防暴藥水。試下先。按防暴啊，吹好。防暴就好似冇乜用。嗰度啲特效之外。啊！執嗰個錢。慢慢探索呢個馬喺度。哇！全部都係樹。呢個應該冇嘢啦。有啲爆炸聲。
想嗨到少少啲。要補傷，獲得一支發著強氣流都唔錯，唔知有冇傷害咧？誒，哇！裏面有咩嘢咧？乜都冇。有啲酸可以幾唔錯，傷害唔錯。被跟蹤敵唔錯，啲血好傷，加槍嘅，應該要上去先可以攞到呢嚿彈，但係唔知點。你話飛嘅時候有啲奇怪嘅粒子，炸彈發脹，哇！燒到啲火藥，有啲怪事。唔知呢樣戲有冇跌落箱？漂浮子點樣飲呢？使用哇，唔錯，飄得好快好高，滅下火先。Oh no no！凝聚法力的瓶子，魔杖，凝聚法力的瓶子，咩用咧？呢個法力，咁我又射得勁啲，我可以無限射，唔錯啦。呢個咧落雨，就係俾火燒嘅時候可以緊急用啲，哇咁多水，大把都棵樹喺度，飄上去。呢個係冇地圖好難食，都唔知我而家喺邊。Yes。冇啲錢。哇哇哇！僵直效果。盡量執多啲錢。
邊有新嘢？嘿，打爆咗！哦，呢個係魔力，凝聚魔力。嗰邊有個寶箱，應該係要過去，但係算啦，我哋賺。水炸彈定係呢個咧？仲有呢個，哎呀，唔好亂摁，唔好亂。傷害咁低，哇！啲錢跌得真係多。咁快就嚟咗咯喎！換個地方，邊好似仲有啲嚟。召喚啲魚，滅下火，雖然冇乜用。嗰個啊，嚇死！咩嚟㗎？哦，深圳。又有一個。嗰邊咩嚟嘅？過去嗰邊冇。我哋得一粒炸彈，你要謹慎啲用。至少用喺呢個地方。呢就有個黃個轉換。點解成周街都係錢？冇晒炸彈，呢度咪錢？哇！咁多錢！哇！但係佢，哇！唔掂，召喚魚。可以。咩嚟㗎？嗰邊都有啲嘢。哎呀，唔好做啲咩嚟嘅？冇嘢。炸藥唔知咪踢。哇！好燒。喂，冇嘅血量就得一半，但係嗰邊好似仲有好多嘢我見。會想挑戰我？我靠！又嚟一隻。呢個咩嚟㗎？咁色嘅。無法閃耀之球。你很好奇一腳跳入去。哦，有錢執嘅。頭先我見到啲發光嘢喺邊咧？哇！頭
頭先我見到啲發光嘅嘢唔見晒。係咯，頭先我明明仲見到嘢喺度發光。算啦，我哋走啊。血量睇嚟應該就係冇得升。唔錯，今次收穫。哇！咁都得嘅，嚇死人！呢個法杖回復第一陣就係粒子屏障，我而家有好多錢。呢個唔錯，呢個。召喚空風咩嚟嘅呢？召喚一粒空嘅蛋被執嘅時候，會釋放出另外一種魔力，好似冇乜用。呢啲嘢都唔係幾好。屏障啦，水屏障。哇！頂啊！咁都得㗎？我以為係防護盾，原來可以殺死自己。係啊，明明玩得咁辛苦，一下冇神。但我都有啲操作我自己。OK 啊，各位觀眾，我死得太多次啦。頭先嗰一下咧係我打得最好嘅一下，然之後我又打咗幾鋪之後，鋪鋪都死咧，頂唔順，所以我再加咗幾個可以令我更加方便嘅魔去打咯。真係好難受啊！呢副嘢超難，一嚟就有嘢送，不過都係加咗啲回血之類，冇乜加啲太變。哦，哇！加咗啲小地圖可以令我更加方便地探索同埋望下邊條乜嘅炸彈。激光有啲奇怪。傷害真係煩，呢唔到血。蜘蛛精，哇！邊仲有嘢？哇！痛死人啊！
試用一粒炸彈先。但係嗰邊有路可以，呢邊就有得顯示。呢個小地圖仲可以顯示邊度？哇！蜘蛛啊死！Oh no no！ 好痛！好痛啊！血俾我，提高咗我嘅生命。又嚟搞錯！哇！頂唔順！哇！要死！燒死自己！黃金係多，好難受呢副 game，超難打，係咪即死？呢個小地圖唔知係咪放得超大？哇！可以喎！等我望晒成個地圖嘅點先，可以咁玩。嗰邊有2嚿嘢，下面有啲錢。過咗去先，開地圖作弊啊！呢個地圖就放喺上面。未全知之眼探索未曾探索的區域，但並非佢們。呢個咧隱形可以，哇！我隱形咗。有呢個地圖放喺呢邊真係有啲問題，放喺呢邊就有啲突。細啲先。哇！多個。哎呀，好彩走得快。我記得嗰邊好似都有2個。幾補充？哎呀！全中！哦，唔錯喎。喂，趕路發獎，你呢個係咩嘢咧？我全唔知啲。趕路發獎，咦？又返嚟重新。開，哇！喺嗰邊炸藥，哇！嗰邊就有個新敵，
咦？哇哇！應該冇嘢嘅。咦？我嘅傳送法杖，哦，好彩冇數量限制。咩嚟？電石，小小的石頭讓你感覺能量十足，有咩用？好似冇乜用。你嗰邊都有啲嘢，但下面都有啲嘢，用炸彈炸開先。咩嚟㗎？哎呀，乜鬼嘢嚟㗎？我嘅按鈕反轉咗，哇！好危險嘅藥水，隨時害死我都得。法杖，黑洞，就嚟啦！唔得喎，但係呢個法杖有啲傷。哎呀，好難受啊！用邊個好咧？用你啦，炸彈再見。好啦，睇你唔得。黑洞可以破壞，係咪可以吸收嘢咧？吞噬可以開路就 OK。我只求開路。哇！睇嚟最難搞嘅嘢。哇！嗰邊冇可惜。換先血。頭先個地方嚟。乜鬼嘢嚟㗎？蘑菇精。紅色噴汁嘅。好難殺死，試下我嘅黑洞先。哇！噴汁，好痛 ！Oh no！ 我希望我啲錢冇燒着啦。哇！炸彈冇望到佢添。好多係燃燒爐。個蜘蛛精炸死你！睇嚟呢個黑洞就係我加個毛。等嗰啲火燒晒。
不妙不妙，我路喺嗰邊，我啲錢啊！哇，使唔使啊？哇，咁都得嘅？玩嘢咩？啊！忘記咗自己有水，啊！要死啦！哇！呢個血量好似唔係幾好。頭先嗰啲蜘蛛唔係乜都冇跌啩？呢個回血嘅都冇跌。我要切啦！我嘅血量。啊！呢個乜鬼嘢嚟㗎？我真係要隱形一下啦！頂啊！哎呀，我好難受啊！呢款 game 一直死。啊！呢個天都唔知死咗幾萬遍。先打開地圖望下先。嗰邊睇你有兩嚿嘢。點嚟呢個點？哇！喺上面揾到一嚿。冰凍，哇！有咩用㗎？咦，嗰邊都有一個。哦，熟。上面有兩嚿。不穩定火藥。咩嚟㗎？黃銅有咩用㗎？
乜用㗎？唉，我咁多錢嘅呢邊。哇！蜘蛛竇，個蜘蛛竇啊！咦，有新嘢？咩嚟㗎？三聯魔彈散彈，散彈都 OK 嘅。下面仲有啲錢。啲錢已經夠多，唔需要去咁多。喂喂喂喂喂！哎呀，差啲次次都忘記咗自己身上仲有個咩？好咯，嗰邊仲有啲嘢。我附近有冇嘢先？
呢邊係冇嘅，去到同一邊先。咩嚟啊？呢條？呢個地圖咁靜呢啲。可以飲喎。啊！哇！喂，又話可以飲嘅，冇咁搞殘我得唔得啊，大佬？哇！呢個根本就係掉唔飲。OK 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又 app 咗啲小總之就係我用即係受唔住啦，所以我用咗一個外掛嘅毛打到而家，差唔多要死啦！我靠！所以我而家要返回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真係死啦！呢個地方我已經探索過啦，我哋而家就走啦，終於呢個第一關嚟，終於再次嚟到呢個地方。巨型黑洞，今次我哋收集咗好多嘢。咁攞咗負量先，我獲得咗一個好 OP 嘅輔助，就係呢一個。佢咧有差唔多有唔知幾多個啦，但係佢呢個真係超勁咯，可以破壞地形嘅超強法杖。試下裝下呢個黑洞先，裝喺呢邊啦。咦？得。呢個黑洞要點樣用嘅咧？呢個係咩嚟㗎？酒精啊！出一切啊！就得呢個法杖先得。哇！頂啊！好嘢，好嘢！啊！哎呀！誒？終於再次回來了！爆炸！我而家啲錢真係超多，傳送魔法、戀情魔法、爆炸！延遲魔法、火焰軌跡，話下先，有隻超廢咯。如果喺呢邊加嗰啲都一樣。靜態魔法啊，有咩用㗎？
靜態魔法的現象失效時釋放另外3種魔法。識可以同時增加散時。爆炸呢？佢指示個爆炸。哇！傷到自己嘅？係咪投擲物嚟㗎？哇！唔係投擲物嚟㗎，真係會傷到自己。按指個咩用㗎？保持咩啊？與施法者一定距離的位置放出魔法。哦，咁呢個加爆炸呢？哦，咦？哦，要掂到物品先係爆炸，唔錯啊！咁啊，嚟啦！不過你呢個有啲多，放喺呢邊有啲少，所以就嚟啦。咁呢個彈射球都係一個唔錯嘅傷。呢個咧，傳送魔法，傳送魔法，火焰軌跡，呢個係傳送，唔錯啊！趕到成邊，火焰軌跡咧，呢個就係火焰軌跡，哇！火焰軌跡，延遲嘅有咩用㗎？可以同時釋出3個魔法，但都冇乜爆炸之類嘅。呢個都係爆炸？哇！哇！炸到自己，炸到自己就掂。爆炸半徑好似比呢個勁，爆炸傷害，但呢個又勁啲。火把，唉冇事。傳送嗰陣時候可以照，冇錯。首先呢個係冇用嘅火焰啦。冇用嘅就火焰，呢個係攻擊型，呢個係攻擊，另外一個就係趕路神器。Let's go！ 額外生命獲得50% 嘅額外生命一次性，更多天賦損害，多一個天賦，傳送傷害減少20% 嘅傷害，但係每次減少20% 受到的傷害，受到的傷害減少20%，每次受到傷害時咧，自身都會傳送，減少傷害而且傳送，知唔錯？但我已經有傳送權，而且傳嚟傳去可能傳到岩漿嗰邊，加呢個唔錯。Let's go！死啦！忘記到點樣用啲。呢個係爆炸，呢個哇燒到自己嘅，使唔使廢成咁啊？哎呀，要燒死自己啊！
真係燒到自己嘅，真係唔使廢成咁啊！哇！燒到自己嘅，唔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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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燒到自己嘅，我冇火焰傷害添。哎呀，頂佢啊 Later. 咦！發現到一個新地方喎，兩邊就有樹嘅。咩？哇！拎咗啊！翡翠石板7卷，在致命於金屬唔知乜鬼變人中，並不會有平庸之輩，那麼成就一番偉業，要麼徒勞無功，一無所成。那些對於這項偉大技藝僅一知半解的人們，只會成為那個鄙視我們藝人口中的笑料。但真正達成偉業的人，不僅獲得無盡嘅財富，還能得到所有人都渴望的健康和成長。有咩用啊？似冇乜用。呢個呢，魔法，你發現了一個全新的真理魔法，創造一片雷雨雲，就咁㗎咋？冇啦，睇嚟冇啦。呢個仲係關卡1，哇！有 boss 嘅喎，頂！好嘢，打下都要打出個 boss 出嚟，真係好嘢啊！呢副 game 唔係講笑啊，真係好玩到一流啊！我到而家都仲未過第一關啊，超難受啊！話呢個法最用得了，到而家都仲未去第2層就死咗啦，已經玩過百幾次。閃電之王，已經冇乜傷害，已經死咗百幾次咯。拎嗰嚿嘢仲要打 boss， 真係服咗。哇！呢個石頭咁嘅，
咦，下面有啲嘢。喂，兄弟冇咁搞。喂，唔係卡筆啩？你咁卡筆？誒？乜料啊？真係卡筆？哎呀！喂，變成咗一個怪物。哦，冇錯嘅地方。喂，頂啊！點玩啊？究竟要？又係呢個爛鬼法杖，呢啲距離都冇。俾我而家先拎嘢先。咦？我靠！我一下就被炸殘，不明純正，使唔使咁不明？語從信息。咦？仲有啲奇怪嘅，哇！要死啦！啲奇怪嘅嘢你睇你就唔好見。咩嚟㗎？咦？上面都有啲奇怪嘅嘢。不明水晶唔係要靠近先會變得不明啩？喂，炸唔開嘅，冇得破壞地形嘅廢嘢。呢個 game 玩得真係有啲心理崩潰。變身藥水。咦？我咪有個寶藏。佢度係變得不穩定啊！哇！要死添啊！Let's go！ 又係哇！佢哋倒喺度陰我。哇！
死咗啦！嗰把唉，走啦！唔玩第一關啊，我放棄。錢好似有啲唔夠。3粒讚，分叉，全面3色。唉，算啦，咪搞啦。就咁啦。喂，咪震喎，好驚喎。因為扣到自己血嘅，唯一個壞處。佢唔知咩嚟嘅，好似冇出現。呢個就係聯動。你再不需要呼吸在鼠疫。生物死亡時會釋出老鼠群為你服務，所有鼠鼠都成為你的好飢餓幽靈，召喚一個快樂的服從。但它會不時吃掉敵人的投擲物，並賦予你暫時的加成傷害。鼠鼠，我覺得鼠鼠嘅加成傷害投擲物，加成傷害鼠老鼠。生物死亡時會釋放出老鼠。進入咗第2關啦，我直接略過第1關，我直接略過咗嗰邊嘅所有內容。正確啲嚟講，冇破壞嘅。唉，呢個勁啊！呢個，喂，點都嚟，係嘛，咁口語嘅，我嘅老鼠就係嗰隻。為我服務啦！咦？點解我扣血嘅？我度。可以俾我執啲錢得唔得啊？做咩？喂！嚇死人！又係一隻。哇！向前衝嘅呢啲木斧，掂唔掂？我冇下溫先，我真係要俾毒死。個地圖2真係好大啊！哇，咩料？呢個敵人嚟㗎，睇唔到添。
啲咩液體嚟㗎？應該唔係液化。咁多隻蜜蜂，大家識走㗎喎。呢度應該有咩？有零。呢個練腳貓嚟切嘢㗎，OK 喎，好啦，燒咗一陣先。攞唔到錢，睇暗錯機啦。咦 OK 喎，呢個法杖。無罪飛行，睇落去咁廢嘅。的確有啲煩。但我已經有一個可以切割地形嘅咩啦，所以唔需要。好咯，有敵人。有岩漿。呢啲乜鬼嘢嚟㗎？商店。召喚彈、飛彈啊！雷霆衝擊都有喎，引爆器，全部都好貴。咁我買個彈，唔知有咩用。引爆器就唔使啦，反正我都係切割機。哇！咁快有到底啊！我要再探索多一陣。呢個地圖都幾好打，唔係呢個地圖2都幾好打。飛唔到。乜鬼嘢？呢個靈魂睇落好不妙。哇！海創導彈。有咩用啊？呢個就係海創，係咪同呢個亂腳差唔多？哦，呢個就慢一啲，嗰個就快一啲。
可以掘礦嘅先，唔錯啦。啲包子、花粉會傷到自己，所以最好唔好溝。唔好問我點解知道。呢個人想讀中文詞，有啲唔知。我啲石頭咁硬嘅，因為係掘礦就要分物件硬到做得使唔使咁仔細。但係講真，掘都掘得有啲慢。而且有時候仲有啲方法掘唔到卡。得咗。唔錯啦，呢個而家我哋有啲錢，雷霆衝擊，引爆佢啦！就周圍探索一下先，錢唔夠多，哇！靠有奀數。呢邊好似探索過，呢啲石頭唔俾掘，咁我只係向上探索，換個地方，周街都係金礦，係咯，我到而家先發現原來呢款 game 呢啲裡面有啲黃金喺度，我之前都冇留意到。咁安靜嘅嚇，呢啲怪物都冇。個炸藥有咩意義咧？呢個掘都掘得有啲慢，唔係話想過去就過去。但係呢啲黑色嘅就幾快。讓我過去都幾方便呢個法杖。
咁多硬幣，唔係咁多金幣。哇！你咁搞啊？哦！咦？只能數自己行。係咯，只能數自己考廢。哇！咁多蟲，唔使驚。哇！乜料？笨汁。有神聖的手。搞個鬼嘢！哇！哇！我嚇死人喎！哇！咦？你上面有嘢？哇！有怪添。咦？哦，我嚟到最頂端。嗜血，唔錯。佢哋終於有個勁啲嘅法杖，五邊陣，提供極大的傷害加成，代價會傷到自己。呢個唔係回血。但應該傷唔到自己嘅，係咯，睇唔出會傷到自己。佢哋已經到底，但我嘅新武器就未試，唔俾掘，邊邊都掘。就咁，你再探索一下咧，再走去望下先。我覺得好似拎太少嘢咯，而且我嘅血量仲可以頂咗一陣。對方利攻。頭先掘嘅就係呢個地方。咁我換反方向。哇！佢有水，唔係真係跌死我。呢個地方好似都嚟過。哇！咁多金幣，照一個雨水嚟啫。
時代嘅音樂出現。呢個呢邊好似有粒蛋喎。呢個地方嚟過嘅。係咯，呢個地方嚟過咯。咁啊，咁睇嚟應該係探索晒。係咯，做啦，唔再浪費時間啦。Go， 前往咁深嘅地方，傷害加成，採礦理想。四重魔法。雷霆爆炸，閃電啦！話咩樣嘢先？哇！勁成咁啊！我睇佢勁喎呢支嘢。召喚兩個有害生物嘅蛋。真係講乜啫？好似冇乜用。立刻引爆空中的所有投擲物，若空中有不可引爆的投擲物，一什麼都不做。引爆空中的所有投擲物。呢兩隻嘢係咪會永久跟住？引爆投擲物 OK 喎，即刻諗到個 idea。哎呀，而且開咗嘅外掛遊戲模咁咧，如果頂啊！搞乜鬼啊！你哋唔好互相打交啊！喂呀！搞乜鬼啊！又要俾自己懟冧咯！呢啲有害生物咁廢嘅，呢啲有害生物直情唔係廢啦，直情係打我添。喂！咦？引爆喎！有咩用咧？引爆又話爆炸啊！小小的泡子，咩意思咧？
咩嚟㗎？雷霆爆炸。喂，扣血嘅。哇頂，又嚟！哇！呢款 game 好心大崩潰啊！啲魔法殺死自己都有嘅。